哇！依個棚啊，依個棚就啱心水啦。自己嘅棚佬係唔同啲嘅啊。咁啊，加高咗啦，因為點解咧？加高咗個棚換埋煤氣喉啊。換咗啦，琴日煤氣佬，今日就到我哋水喉佬開始啦。頭咧就拆晒噶啦。咁佢依個屋苑咧，原本咧就係用推插嘅，用推插配件嘅。咁我哋就裝修單位啦。如果客冇要求咧，我一般標配都係用翻嗰個廣石嘅。佢以前係用推插嘅。咁推插都用咗好多年啦。依個屋苑都入咗伙14、15年啦，係冇問題嘅其實。不過佢裝修單位即係裝修嘅時候咧，改過晒啲間隔啊，咁所以出喉嘅位置都唔同咗。咁我哋就做翻焊配件，油翻油俾佢。咁咧就而家先懟咗啲窿出嚟先，開窿出嚟先。咁佢廁所房其實都唔算大嘅，咁我哋就懟咗一啲圓窿喺爐位啦，開翻啲舊爐位窿，開過2個新面盤窿。點解會喺呢個開埋位入咧？因為我哋將會呢度咧，亦都係做一個掛牆廁所嘅，做完老骨子掛牆廁所咁面盤，改善一下佢個使用空間啦，同埋亦都靚仔啲啦。你偉大嘅木工師傅畫嘅圖啦，嘅掛廁企缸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面盤啦。呢啲樓咧就係咁噶啦，用呢啲萬能板，呢啲萬能板好薄嘅，佢應該係9mm 嘅啫。做好間隔之後咧，就倒一啲我哋叫輕石屎啦，其實就英泥沙加發泡膠珠啦。藥水啦，咁其實依個年期嘅輕石屎你揾嘢撩一撩就變翻塊發泡膠呢啲越捽越有。咁我哋咧就補嘅時候咧都唔能夠補英泥沙，只能夠補翻啲膨脹膠因為唔相食嘅英泥沙補唔穩嘅會散嘅。咁而家點咧？由啲牛奶水先唔係防水，而係將翻住嗰啲發泡膠珠先。等佢唔好越甩越犀利因為佢越甩越犀利咧，到時咧你就補乜都係冇用嘅，即係當膠水咁嘅形式，白膠漿咁樣黐一黐翻佢先。因為裝喉啦，準備裝咗喉咧，你就游唔到啊。咁當然啦，牛奶水唔係最好嘅選擇啦牛奶水肯定唔係最好嘅選擇，但係我現成係得牛奶水，所以咧就係咪一路掃一路甩嘅，其實佢因為已經夠晒期嘅啦，咁就礙於budget問題啦，咁客人就唔想拆埋呢幅間隔，咁頂住檔先啦鳥勝於無頂住檔先唔好等佢甩得咁犀利。鋪尾一牆就係咁啊鋪尾一牆咧，佢入邊發泡膠嘛，床完後咧，我哋就唔揾英泥嘅，我哋用翻膨脹膠嘅用翻膨脹膠膠就黐翻膠就唔好諗住硬淨整啲英泥。咁因為呢度係掛牆水箱啦，係咪？咁我哋藏咗條喉，因為佢個枕頭咧，枕頭位想窄啲所以我哋盡量貼個水箱，行唔到喉。而家我哋藏咗啦排掣就做好咗啦，搞掂噶啦。咁而家擠啲膨脹膠定咗佢位嘅先，跟住先至可以裝嗰個掛牆水箱。咁呢啲銅喉呢啲攝住佢咧都唔拆噶啦，咁樣路頭咧就令佢逼翻住，即係逼翻住嗰幅鋪面板。咁就琴日就已經揾牛奶水咧索實咗嗰個珠珠啦個發泡膠珠珠啦。今日咧就做後，然後咧擠咗膨脹膠之後咧，
聽日咧就可以裝掛牆水箱啦。啊，所以工序係有啲煩嘅，分幾次嘅。嗱咁咧就我哋嗰日已經做咗水喉噶啦，停喺後邊嘅。咁我哋前段都講過啦，呢啲係一啲我哋叫做纖維板或者水泥板嗰類嘢啦，佢都係一啲比較新嘅物料啊，唔係英泥沙磚嚟嘅，所以你打英泥係冇用嘅，因為入邊係發泡膠嚟嘅。咁我哋用膨脹膠啦，用膨脹膠站翻住條喉。咁呢個掛牆廁所咧就裝喺佢前邊嘅，所以我必須要封咗後邊個位先。同埋要諗一個方案咧，點樣可以碼死呢個掛牆廁所喺呢啲牆裏邊嚇？因為點解咧？呢啲掛牆廁所咧，佢最受力嘅咧，其實咧就係上邊呢個位嚇。因為點解啊？你坐喺度嘅時候咧，嗰個力咧係撲向前㗎嚇，個力係最向前嘅，所以冇必要碼死呢個位置。好，咁我就一路做一路諗計啦。其實方案我之前都諗咗㗎啦。好啦，基本上差不多完成啦。咁我哋咧就將一個原本喺天花上面櫃頂嘅閘仔咧，我哋改翻外牆呢個位置因為呢個露台位隨手就可以開山咯，唔使到時又開天花又成。咁外牆後都做晒啦外牆後都做晒啦。咁而家喺度準備緊做埋個泥板，咁我哋就走啦，開咗水啦。係啦。咁外牆後就咁樣啦過翻入爐位啦，煤氣都係咁行噶啦煤氣都係咁行噶，一陣駁埋啲氣喉咁就 OK。咁而家我大佬咧就啲大佬喺度執緊啲膠咯，揾翻啲馬仔邊啦，唔好俾入水啦。咁咧就大概係咁啦Stephen， 係呢個位我琴日打咗膠你要揾翻泥喎，揾翻白泥喎，揾翻平瓷磚咯，係咯，揾平佢，到時油翻油好。咁咧就廁所有點環境咧？咁廁所就基本上掛廁個架裝咗噶啦，咁裝好噶啦掛廁個架，咁就收埋塊泥板就 OK 噶啦，收埋塊水泥板。有啲複雜嘅就咁睇下複雜嘅，呢啲套翻膠咯，咁就水都開咗啦，呢個掛廁啦。成有掛廁，咁我哋就加固咗佢啊！我琴日之前都段都會講啦，因為佢呢啲係嗰啲板牆板牆個座掛廁唔夠力嘅，咁我哋加固晒㗎啦。而家你掹都掹唔喐啊！正常做埋泥水咧，即係企個人上個掛廁咧，都應該係冇大問題嘅。好，裝埋塊泥板，再見。